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黃師奶廚房呢就想介紹第17款嘅花茶啦。咁呢個花茶呢，佢嘅好處呢就係可以平喘止咳啦，尤其是呢係對於哮喘啦或者有過敏性嘅咳嗽嘅人呢，都係非常適合。咁同埋呢個茶呢，仲係可以消炎啦，亦係同埋調理腸胃，亦係可以降血壓嘅。咁個味道呢係少少酸酸甜甜啦，咁同埋帶有少少嘅苦味嘅，咁但係呢係可以接受嘅，係 OK 嘅。咁我哋首先睇下第一個材料先啦。咁第一個材料呢就係一啲佛手柑嘅絲，即係切咗絲。咁呢就用嚟焗茶呢就非常好啦，因為佢已經切咗好幼絲㗎啦。咁佛手柑茶呢，佢嗰個功效呢可以平喘止咳啦。咁係因為呢，佢含有一種叫做檸檬苦素，咁佢對於過敏性嘅咳嗽啊、哮喘啊，都係有一個好好嘅療效嘅。咁另外呢，佛手柑呢，佢亦係有調理脾胃嘅功效。尤其是呢，佢可以調節胃酸嘅分泌啦，修補胃黏膜嘅破損啦。咁同埋對於一啲呢，如果係脾胃虛寒而引致嘅胃痛啊、胃脹或者係護心嘔吐呢，咁呢個佛手柑茶呢就可以幫助到。咁同埋呢，由於佢含有一種叫天竺葵苷啦，同埋一種叫橙皮苷，咁呢兩樣呢都係一啲天然嘅藥用成分嚟嘅，咁所以呢，呢個佛手柑茶呢就可以起到一個消炎同埋消腫嘅功效。咁同埋由於呢，佢都係屬於一個高鉀低鈉嘅茶飲啦，咁所以可以預防高血壓啦，同埋亦係可以提神嘅。咁佢嘅性質呢都係偏溫嘅。咁第二個材料呢，就係洛神花啦。咁洛神花嘅性質呢，就係偏涼嘅，咁所以呢，呢兩個材料配合埋一齊呢，嗰個屬性呢就會變得係平和嘅。咁洛神花嘅好處呢，佢可以養顏啦、美容啦，亦係有防癌嘅功效，又可以減肥消脂，同埋呢促進腸道嘅蠕動啦，咁可以通便利尿啦，同埋亦係可以防治心血管疾病。咁同埋呢，佢亦係含有豐富嘅維生素 C 啦，咁可以幫助促進嗰個膽汁分泌嘅。咁同埋呢啲呢，洛神花呢，其實唔係花瓣嚟嘅，佢係嗰種花嘅個花個托嚟嘅。咁你見到佢呢，就係外面嗰個托嚟嘅，咁佢呢，就係紅色。咁所以呢，當你沖出嚟呢，你個杯茶呢就會係紅紅地色嘅。咁但係有時呢，由於佢係好酸嘅，咁所以你就不宜過量啦。因為如果你飲得太多呢，亦會影響，因為太過酸呢，又會影響你嗰個胃酸分泌嘅。咁洛神花呢，就用咗1朵啦。咁頭先嗰個佛手柑呢，就用咗係2克嘅。咁由於呢兩種材料嘅味道呢，一種就酸，一種就苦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就會加多樣材料呢，就令到佢帶有少少甜味啦。咁我就放咗3粒嘅圓肉啦，咁佢亦係可以寧心安神啦。咁而且呢，係非常適合沖呢啲花茶啊之類咁嘅。咁我哋第一轉熱水呢，就係沖洗下啲材料，咁跟住就倒咗去。咁跟住呢，就加入第二轉嘅熱水啦。咁通常呢，我就會係沖300毫升水咁樣啦。咁你就由佢焗一陣啦。咁大概係10零分鐘、15分鐘到。咁你就可以攞嚟飲用。咁你飲完之後呢，你可以再加水啦。咁你直至到呢啲茶水冇乜味呢，咁就算㗎啦。咁同埋呢個茶呢，其實都可以全日飲用，咁不過呢，就最好唔好空腹飲用啦，就最好係即係用餐嗰陣時飲啦，或者用餐之後啦。咁另外呢，如果係孕婦啦，或者係有腎病嘅患者呢，都不宜飲用嘅，因為呢，呢個茶飲呢都係屬於高鉀嘅，咁腎病患者就不宜啦。咁呢個佛手柑茶呢，就好適合一啲經常都會有咳嗽啦，或者係個氣管敏感啊、哮喘啊、成日咳嘅人呢。咁呢個茶飲呢，就非常適合嘅。咁同埋脾胃係即係比較虛寒嘅人呢，都係適合飲嘅。咁同埋呢個茶呢，都係有消炎嘅作用啦，又係可以降血壓嘅。
咁好啦，咁同埋我呢個茶包呢，就係17號。咁如果你想同我訂購嘅，你都可以喺片下面留言啦，又或者我有個 email address 嘅，喺我留言嗰度呢，其實我已經有晒資料，點樣可以同我訂一啲花茶啊或者養生茶嘅。咁同埋我一共有而家已經有17款嘅啦，咁你都可以睇翻我其他嗰啲款啦，咁你可以覺得有冇啱你哋用嘅，咁你都可以同我訂購嘅。咁好啦，今次條片呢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中意我條片嘅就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。咁同埋我有歡迎你哋喺片下面留言嘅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